仇共過，問誰決定？歡迎收睇《地球大神秘》，我係鄭子誠。大家好，我係吳杏美。上一集我哋預告過，未來地球大神秘會帶大家探索無數北緯30度嘅奇異異象。而今集講嘅呢一個終極謎團，將會徹底顛覆你對人類文明嘅認知。今集嘅終極主題咧就係 Secret X， 科學界咧一直都流傳啊喺北緯30度線上隱藏住一個關乎人類生死存亡嘅終極秘密，而呢一個秘密嘅風暴中心竟然指向土耳其著名嘅阿拉納山。近日網絡瘋傳一組由美國哈佛大學考古學博士祖克蘭克博士發布嘅神秘相片。相片入邊出現一本與世隔絕嘅古代羊皮古書，內容同聖經及古代文獻提及山上嘅挪亞方舟，竟然有着極大關係。呢一本古書嘅內容簡直令人震驚啊！佢唔單止用古代文字詳細咁記載咗方舟入面所有動物嘅精確數量，就連方舟嘅製作過程，甚至乎連精確嘅停泊地點都寫得一清二楚。究竟呢本羊皮書嘅內容係真定係假嘅呢？我哋即刻帶大家直擊呢本挪亞之書嘅震撼內幕。喺猶太歷史文獻之中，有一輯非常神秘，到而家仍然留下無數謎團嘅著作，佢被稱為挪亞之書。由於佢早已失傳，甚至連幾時失傳都係一個謎，因此佢嘅廬山真面目到底係點，連歷史考古專家都難以作出定論。有人話佢可能係挪亞嘅著作，喺公元前2世紀收錄喺死海古卷嘅零散殘篇。佢記錄咗滅世大洪水審判嘅起源，以及當時人類敗壞嘅情況。而且挪亞之書亦記載挪亞如何從天使或者異象之中獲得關於自然界、氣象以及天體運行嘅知識，成為製造方舟嘅基礎。有人話挪亞之書內容為聖經創世記帶嚟影響，亦被後來嘅以諾書所引用，但最終唔單止冇被收納入聖經之中，更消失於歷史洪流之中。到底點解會咁，仍然係一個謎。去到近年，關於挪亞之書嘅相關發現終於有所突破。美國哈佛大學考古學博士祖克蘭克，佢曾經喺影音使團製作嘅挪亞方舟驚世啟示2接受訪問。佢多次去到土耳其阿拉納山尋找方舟遺址。據講，佢曾經發現咗挪亞之書嘅部分內容。佢將呢啲內容稱為方舟密碼，當中有類似古希伯來文字母、數字同符號，內容涉及古代洪水記錄及幸存動物數量。會唔會就係失傳過千年嘅挪亞之書呢？睇過剛才嘅專家分析，呢本羊皮古書嘅內容真係令人震驚。嗰啲密密麻麻嘅數字，竟然係一份活生生嘅方舟登機名單，連高難度嘅木結構製作工藝都有詳細圖解。最令人費解嘅係呢一本古書，如果係真嘅，點解會喺相隔幾千年後嘅今日突然面世呢？祖克蘭克博士到底掩飾咗啲乜嘢呢？定係呢一個就係留俾呢一個末世嘅第一道警告？更驚人嘅係，原來要解開呢個秘密嘅關鍵鑰匙，竟然握在我哋香港人手中。究竟呢本古書所指嘅停泊起點，同我哋探索隊發現嘅遺跡有咩關聯呢？無數專家曾經對阿拉納山方舟進行探索，不過都無功而還，知難而退。喺呢個時候，有一班香港人希望揾到真正嘅挪亞方舟，證明聖經記載嘅方舟同埋滅世大洪水唔係神話，而係曾經發生過嘅人類歷史大事。於是喺2003年，從零開始，用盡一切努力去打開探索方舟之路。香港方舟探索隊明白到，阿拉納山當地原住民庫爾德族人掌握好多鮮為人知嘅方舟秘密，甚至知道方舟位置，因此就認識咗一位名為亞麥，外號 Parasu 嘅庫爾德族探索家。Parasu 唔單止從族人當中掌握方舟正確位置嘅秘密，甚至同祖克蘭克博士有耐人尋味嘅關係。克蘭克嘅探索之路唔係只有佢一個，庫爾德人領隊 Parasu
一個對呢座山熟悉得好似自己掌紋咁嘅當地嚮導，曾經係佢嘅拍檔。不過後來佢哋竟然選擇各走各路，佢哋之間到底發生過咩事呢？佢點解拒絕聽取 Parashute 嘅建議，淨係依靠當時嘅最新科技 GPS？ 佢又能唔能夠去到佢想去嘅目的地呢？而喺克蘭克上山嘅途中，佢見到前面有一個身影，呢個到底係咩人嚟呢？係幫助佢定係另有目的呢？克蘭克突然眼前一黑，倒卧喺雪地之上。當佢清醒之後，點解身上嘅登山裝備會冇晒呢？克蘭克落山之後，向警方提供一個非常重要嘅消息，究竟係咩消息呢？ Parashute 就攞住一件看似非常重要嘅物品，係咪就係傳說中嘅挪亞之書呢？佢點樣得到嘅呢？但係點解又要收埋佢呢？大家可能以為剛才提及嘅土耳其阿拉納山方舟遺跡只係屬於外國人自己嘅研究，但係大家知唔知道我哋地球大神秘製作團隊背後嘅核心成員，正正就係過去20年以嚟全球唯一成功登上呢一座險峰，並且喺海拔4200米冰川之上發現方舟古木結構嘅華人方舟探索隊。我哋製作團隊人員曾經親手觸摸嗰塊幾千年歷史嘅古木。但原來真正嘅恐怖與震撼仲喺後頭。4200米只係冰山一角，更致命嘅係4900米禁區仲隱藏住一個更驚人嘅秘密結構。究竟4900米上面收藏咗啲咩秘密呢？呢一個 Secret X 將會如何引爆呢？因為嗰個係木嘅結構，個山上邊不斷有移動，同埋火山區有地震。咁好多嘢未會散咯，裏邊個空間結咗冰，嗱結咗冰係冇得再做噶嘛。4900唔係我哋諗嘅4200嗰種，因為700米啊多，4200啲咁多人都有高山反應，你諗下4900會點？但係呢個 location 普通話，一佢係冇路上，第二一個火山啲石。我哋喺4200都冧緊落嚟。第三，瀑布喎，等於喺個崖邊喎，係冇人有踢呢去一個，仲係啲石隨時碎unknown懸崖邊。嗱，剛才提到我哋華人方舟探索隊喺海拔4200米發現咗方舟結構，但係根據內部嘅絕密資料，喺山頂更高連直升機都去唔到嘅海拔4900米死亡禁區，竟然存在住另一個更巨大嘅古木結構。喺終年積雪、缺氧、隨時有雪崩危險嘅4900米高峰，呢一個古木結構嘅形狀同埋規模，完全係超越咗人類嘅建築常理。究竟係咪真係存在呢一個木結構呢？其中嘅線索竟然咧係嚟自華人方舟探索隊一位重要嘅成員 Panda 李耀輝。2007年 Parashute 喺阿拉納山一個洞穴入面發現木塊。於是立即聯絡香港方舟探索隊成員，並將木塊樣本送到香港做科學分析，鑑定係貨真價實嘅古木化石。為咗解開呢個謎團，香港方舟探索隊決定登山，但因為當地路途非常兇險，因此 Parashute 認為香港人嘅體能狀況無法應付。因此，香港方舟探索隊決定喺2006年10月，由曾經擔任英軍體能教官嘅李耀輝 Panda 以先頭部隊身份首次嘗試登山，最終喺海拔4200米揾到古木結構。Yes. Wood. Yeah. Yeah, it's wood. 木嚟嘅，唔係石，響嘅。OK。從行大山嗰個高度嚟講咧，4900唔係一個 extreme，但係呢個 location 一
佢係冇路上。第二，一個火山啲石，我哋喺4200都冧緊落嚟。第三，瀑布喎，我哋所見嘅而 exactly 真係嗰個 location， 即係喺個瀑布邊，即係等於喺個崖邊喎。嗰一笪咧，咪有啲細嘅山丘仔嘅。我哋15年去到咪冇咗嘅。你唔做佢就會變，因為嗰個係木嘅結構，即係話個山上邊不斷有移動，同埋火山區有地震，咁好多嘢咪會散咯，因為佢木嚟嘅啫嘛。裏邊個空間結咗冰，嗱結咗冰係冇得再做噶嘛，冇可能有空間再入，所以仲要去到4900呢個位，唔係喺sea level， 唔係話想就想㗎，係㗎，4900唔係我哋諗嘅4200嗰種，因為700米啊多，4200啲咁多人都有高山反應，你諗下4900會點？我唔會話唔得，但係你個準備功夫要夠咯。究竟山上4900米呢一個咁大型嘅木結構有冇機會打開呢？入面究竟藏住乜嘢驚人嘅秘密呢？你會覺得聖經其實係一種智慧嚟，佢好似從天上而嚟嘅智慧。你慢慢咁去揣摩，慢慢反覆去思量嘅時候，你越嚟越會進入到去一個我哋叫做奧秘嘅空間。呢個奧秘空間，我嘗試形容佢係一個Secret X 嚟嘅 ，X 就係代表一種嘅未知，一種嘅禁忌，一種嘅智慧，同埋一個好大嘅奧秘。咁而呢一個奧秘當一旦解開咧，我哋嘅人生觀就截然不同，甚至乎探索一個永恆嘅生命。呢一個就係我哋講緊嚟緊呢一個叫做 Secret X 咧，係希望能夠可以解密。面對呢一個龐大嘅末世謎團，我哋絕對唔會就此畫上句號。究竟喺下一輯嘅節目入面，我哋仲會帶俾大家直擊啲乜嘢更加不可思議、更加精彩嘅內容呢？我哋將會獨家公開華人探索隊發現山上木結構最新嘅科研考證報告，更加會聯同土耳其勘探局獨家搜證傳說之中曾經被掩埋人類最初嘅村落挪亞之村，深入化石墳場去尋找史前最龐大嘅陸地生物，仲會破解羊皮古書嘅真偽，以及隱藏喺文字背後嘅終極啟示。而且我哋仲會追蹤全球各地因為北緯30度異象而引發嘅連串神秘事件，一幕幕挑戰科學極限、顛覆歷史教科書嘅精彩搜查，將會毫無保留地呈現喺大家眼前。地球大神秘咧，我覺得呢個題目係好有吸引力，讓我哋認識到咧人嘅渺小啊！即係我哋原來對世界咧嘅認知係咁有限。咁我覺得地球大神秘咧，一貫以嚟都係從嗰個發掘事實嗰度做起。咁你有一個事實啦嚇，然後你可能有不同嘅見解、不同嘅理論點樣理解呢件事，咁咪再嚟探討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內容。我同啲朋友分享開地球大神秘都會提到咧聖經記載方舟嘅事件咧係非常嘅詳盡，甚至講到咧方舟最終係停喺阿拉納山嘅山頂。咁而我哋嘅團隊咧又喺阿拉納山4200米冰封嘅雪地下邊揾到咧巨型嘅榫卯木結構啊！咁一個咧都令到佢哋好震撼。好深刻嘅印象咁，然後咧我將聖經嘅記載發俾佢哋睇，亦都咧講到方舟嘅意義。我話你睇下，而家呢個世代嗰個充滿罪惡、地上滿強暴，係咪同方舟挪亞嘅聖經記載嘅日子一模一樣？咁佢哋嘅感覺好深刻。我太太同嗰位女士咧通過電話嘅溝通一齊讀聖經咁樣嚟到信咗主我都係覺得好感恩嘅一件嘅事。嚟緊我都有個地方好想去探索嘅，就係所羅門群島。原因因為咧佢係有啲小島直情仲未有名嘅，同埋每一個島咧佢哋係自己個島民 own 嘅。咁我聽講最近咧群島上邊咧，因為文明介入咗之後咧，
開始有 virus 去到個島上面啲植物度。咁所以咧，我想跳出啦，唔係淨係亞洲啦。咁希望都將嗰個福音信息帶到落嗰啲小島裏邊。而原來喺世界各地仲有好多地方係住唔到人，因為佢哋覺得個水土流失得犀利。但係生物又可以生存喎，係唔俾人生存。所以咧，我哋個造物者梗係有啲嘢保留俾我哋，就係唔好淨係因為文明發展，所以將所有地方都可以俾你開拓。嗱，如果嚟緊有資源咧，係一定拍攝到，因為佢仲有人類土著喺嗰度生存緊。成個地球大神秘100集啦，我好多朋友咧，佢冇諗過個節目係可以啟發佢哋思考生命，所以我覺得下嘅100集可以成個拍攝隊去到歐洲，特別係羅馬或者保羅行過嘅地方，揭示好多嘅奧秘。因為你唔去到嗰度，你感受唔到好多嘅神蹟奇事。如果唔係遇到耶穌咁多神蹟奇事，唔可能係今日嘅歐洲，亦都唔可能係今日嘅基督教。聖經創世記記載，上帝吩咐挪亞要用歌斐木做方舟，清楚列明方舟嘅所有相關尺寸間隔，裏面分開好多房間，每間內外都要抹上松香。有專家就發現喺阿拉納山發現嘅木結構表面，竟然不約而同咁塗上防水物料。我本人咧係做工業油漆嘅，咁亦都咧知道喺油漆嘅分類咧有一類叫保護漆，佢係咧保護一啲嘅物件，令到咧佢更加襟用。咁原來咧喺聖經嘅記載形容到方舟嘅結構嘅時候咧，佢都提到方舟唔單止係通過一啲好緊密建築尺寸規例啦，做完之後係將裏同埋外都咧塗滿咗松香啊！好明顯佢嘅目標咧就係愛嚟保護木結構啊，免於咧被大水嘅侵蝕啊！呢個觀念咧係非常之先進嘅。中國好早就已經有一啲咧係用樹嘅汁液啊嚟到咧做一個保護嘅作用。方舟嘅建造同中國古代嘅保護漆有啲乜嘢嘅相關聯呢？咁呢個都係好值得我哋探索嘅事情。地球大神秘播放咗超過100集，無數人因為收睇節目，令生命得到改變。從事珍珠製造嘅朋友，人稱大王嘅黃奕祥就係其中一位。地球大神秘令大王得以解開好多心中嘅奧秘。後來佢亦去到節目曾經提及嘅基督展館參觀，而佢喺接受天父的情書環節，竟然抽到同珍珠息息相關嘅寶貴信息。佢明白到呢個唔係巧合，而係創造主嘅呼召，於是深受感動，決志信主，讓上帝改寫佢嘅人生。大王奉獻佢獨有嘅技術，一種從未公開嘅製珠工藝，完全奉獻俾全新一輯嘅地球大神秘，令珍珠唔再只係一件首飾，卻係一個可以儲存影像、聲音、文字嘅時間膠囊。你可以將最珍貴嘅禱告、最深刻嘅見證、最難忘嘅感動封印喺呢粒珍珠入面，貼身佩戴，隨時喚醒。每一集內容都好似一粒珍珠，需要有人用心包裹、細心打磨，先可以將真理嘅光輝散發出嚟。我哋會用珍珠作為一個嘅寓意。其實每一個人嘅心靈，佢都好似一粒沙或者一粒小石仔一樣。佢本來有好多稜角，就好似一粒沙入咗一個蚌裏面，慢慢分泌咗一啲珍珠素。雖然係痛苦，好多嘅挑戰，經過栽培，最後會變成好燦爛、好珍貴嘅一種嘅珠寶。如果我哋將晶片擺喺裏邊，好精彩，好有一種神秘嘅效果，可以成為一個福音嘅話題。我哋覺得好容易可以引起人嘅好奇，而我可以將我哋嘅研究，將我哋嘅信息為人度身訂造，等喺裏面，用好奇嚟去了解聖經裏邊嘅信息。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特別嘅嘗試。
我都希望借住珍珠去解鎖每一個我哋好想做嘅主題。我好希望今日睇嘅觀眾，你都可以支持我哋去完成呢一個解密行動。喺過去嘅104集裏面，我哋由土耳其哥貝克力石陣、中國河西走廊、馬來西亞大黃花神秘之山、靈界爭戰、意大利都靈大教堂、見證裹屍布不解之謎、美國聖海倫火山顛覆地質學界嘅固有認知，走到今日阿拉納山上邊嘅方舟遺跡。原來最巨大嘅大神秘，而家先至啱啱開始。挪亞之書嘅面世以及海拔4900米死亡禁區嘅古墓結構，只係揭開歷史真相嘅序幕。藏喺背後嘅終極 Secret X 規模之大，將會徹底顛覆全人類命運。所以地球大神秘絕對唔會停步。喺下一輯節目裏面，我哋嘅製作團隊將會聯同全球方舟探索專家，帶領大家一步一步嚟到去拆解呢個終極 Secret X。地球奧秘遠比你想象之中更加巨大，我哋更加相信透過地球大神秘，你會發現世界上有一位主宰比你想象中更加大。未來就讓我哋一齊去見證造物主留喺呢一個末世嘅最後密碼。如果你都想認識呢個奧秘更加多嘅話，就歡迎打嚟人生熱線81008012，我哋會喺節目播放之後3小時內接聽大家嘅電話嘅。另外，如果你都想成為謎團探索者一份子，或者有謎團想分享同埋解開，歡迎透過地球大神秘研究所 WhatsApp 號碼98991822同我哋聯絡，以及發送相關嘅片段或者相片資料俾我哋。喺下一輯地球大神秘，我哋一齊去拆解終極 Secret X。拜拜。地球上有不解怪異之事物，星空的遠處是誰在引導？尋找當中的偉大故事，顛覆這世界，震撼着宇宙。人在遠古之初背叛了天地，一生多缺陷，愛欲沒盡頭。強者心中有更大宇宙，千秋的功過，問誰在決